大家好，我係 Natasha。健身世界真係充滿咗來自世界各地嘅精彩故事，無論係享負盛名嘅運動員，定係普通人都好，只要佢哋決定改變自己嘅生活習慣，每一個人都有佢哋獨特嘅動人故事。今日我哋要介紹一位19歲嘅年輕哥倫比亞女孩 Valeria Castanheira。佢憑住對健身嘅熱誠，成功俘虜咗無數人嘅心，同時激勵住成千上萬嘅人一齊追求更好嘅自己。Valeria 喺社交平台上面好有名氣，佢總係帶住一股正能量，分享啲活力滿滿嘅訓練片段同埋令人眼前一亮嘅相片。由佢精心雕塑嘅體態到佢堅定不移嘅精神面貌，每一張相片都傳遞住努力同決心。喺而家呢個越來越多人重視健康同生活質素嘅時代， Valeria 簡直就係我哋嘅榜樣。不過Valeria 嘅精彩生活絕對唔止於健身，除咗喺健身房或者創作勵志內容之外，佢仲有好多其他愛好。佢好鍾意騎馬，享受馳騁時帶嚟嘅刺激感覺，亦都喜歡揸電單車，感受風馳電掣嘅快感。閒時佢仲會打籃球，玩得不亦樂乎。佢用自己多姿多彩嘅生活方式，向大家證明咗健康同興趣愛好係可以互相平衡，而且互相成就，帶嚟更精彩嘅人生。咁點啊，大家認識咗 Valeria 之後，係咪都覺得好勵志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係咪早就已經有關注佢，定係今日先發現呢位充滿魅力嘅女生啊？順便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更多咁精彩嘅故事啦。當然啦，唔好忘記俾個讚，支持一下。等陣間見啦，拜拜。